大家好，嗱，今朝咧就收到呢個蒼天之拳典藏版嘅 Box One。好啦，咁就要一個開箱啦。好啦，咁啊睇一睇。咁啊有人講咧就話第一期嘅第3話啊，唔知有冇彩頁啊？咁究竟係玉皇朝嘅好啊，定係尖端版嘅好呢？唔知啊，因為咧玉皇朝都未出，所以冇得比較。好嗱，個包裝咧都非常之穩固啊！咁我咧亦都揾翻咧日本版嘅蒼天之拳咧嚟做個比較。嗱，咁咧又會有個卡，幾靚嘅。好嗱，咁咧蒼天之拳典藏版啊，1至7期尖端出版。嗱，個盒面就咁樣嘅。呢個有霞權志郎啦，咁啊2盒裝啦，咁另外一邊咁梗係蒼天啦嚇。OK， 呢側邊個頂頭寫住蒼天之拳典藏版。咁呢度呢就印咗閱讀尖端，樂趣無限。咁2700台幣，繁體中文版。好，咁我哋呢就開本睇下先。嗱，入邊就冇圖案嘅，咁啊呢個吉盒我收埋先。嗱，咁就7本書啦。好，嗱，咁我呢亦都呢攞埋呢個日本版啦，咁呢做個比對下。嗱，呢一個呢就係我哋香港玉皇朝。咁就較早之前出嘅中文版啦，咁就當然唔係而家嗰個完全版啊咁啦。好啦，嗱，咁我哋呢一個之前舊嘅版本啊，係有彩頁嘅，係有一張好似海報咁嘅嘢嘅。好。咁有3頁彩頁。好嗱，咁而日本版嗱，你要睇到分別啦。嗱，呢個係日本版，呢個係尖端嘅典藏版。咁size 嚟講呢，咁大本咗啦。好啦，咁打開嗱，咁都係有彩頁嘅。OK。但係都係頭幾頁嘅啫。好啦，咁我仲有另外一個版本。咁呢一個呢就係便利店版本。好啦，咁呢都係頭3頁係彩頁。好，咁我哋睇一睇啦。最新嘅尖端版。嗱，咁首先嚟講呢，嗰個紙質呢
都幾靚嘅。入邊呢個就簡單啲咯，睇下同日版係咪一樣先。哦，係哦，同日版一樣啊好，跟住第一頁係一樣嘅。嗱，都係一樣，都係頭三頁係彩色。哇！呢個簡直正，你已經死了。呢個當年好出名啊！陳冠希嗰陣時啊，個個都 send 呢個圖啊朋友。第三話呢係冇彩頁嘅。咁啲字都印得好清晰，同埋好大啊！咁呢睇得好清楚。咁有老花鏡我呢係唔需要戴呢個老花鏡嘅，係非常之好噶，睇得會好開心，所以係要買嘅。咁至於你話嗰個譯名方面，大家係咪一樣呢？個主角應該就係冇錯嘅。同我哋香港版呢，金克榮啱啊！權志龍係啦，權志龍 OK 啦，咁即係冇錯啦，亦都唔會有之前嗰啲啦劍次郎啊，定係咩啦？好嗱，咁呢今日蒼天之拳嘅開箱呢就係咁多。嗱，咁佢嘅書條呢就唔係好似我哋香港版咁之前嗰啲呢會有兩邊啦。咁呢個呢就淨係得一邊嘅。咁睇下 Box Two 啦 ，Box Two 睇下幾時會出啦敬請期待。咁我個精美卡呢，其實就係一個封面卡嚟嘅。咁zoom近啲。係啦，咁嗰個卡嗰度我唔開出嚟啦。因為就封面就冇乜大分別。好，咁大家就記得去支持下實體書啦。我以為尖端版呢會多啲彩頁啦，咁其實呢係一樣嘅。即係就並唔係話，我盡往所有嘢都會有啲彩頁就有彩頁，有特別，
都唔覺，好普通。好，係咁多先，好多謝大家收看。